我整翻呢個先，靚女啲先。今日係5月10。爸爸，你幫佢整翻呢個上去。5月唔係5月喎，6月19號。講好啲，星期五。星期五點解唔使翻學啊？今日咩假期啊？今日係端午節。端午節要做啲咩㗎？食咩㗎？食粽子同埋爬龍舟。係啦，好啦，咁琴日攰得滯冇做 vlog 啦。我哋尋日有啲咩特別事情發生啊？尋日星期四，媽咪使唔使做嘢啊？要。爸爸你幫下佢啊！媽咪要做嘢，咁 Miriam 呢？你使唔使有啲咩上堂嗰啲嘢啊？冇。有。係咩啊 Green 係啦，咁我哋朝早送妹妹返學，妹妹學校有咩活動啊？父親節，所以爹哋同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就要去同妹妹去 joyful 啦。咁媽咪就同你返屋企上堂，咁媽咪都上堂係咪啊？上咩堂啊你？媽咪教琴咯，喺 studio。你呢？你喺邊度上 Mandarin 啊？爹哋瞓。係啦，爹哋喺 studio 嘅工作室房嗰度啦。咁跟住上完堂之後呢？上完堂之後我哋就食，唔係我哋係麥當勞嗰陣時食粥嘅，跟住就食 snack 啦。食完 snack 之後呢？就瞓覺啦，係咪啊？瞓醒之後我哋去邊度玩啊？尋日有好開心嘅事情發生喎，我哋4點鐘去會所同邊個玩啊？仲有呢？張嘉欣、嘉希，仲有嗰個冼家軒啊，好似係咪？因為羅信義冇同你玩，係咪啊？我哋同小朋友做朋友就唔好咁樣嘅，佢哋中意同邊個玩咪同邊個玩咯。我哋自己玩得開心咪得咯。OK？跟住我哋玩完之後，媽咪請大家食咩啊？食姑婆。食咩啊？你哋食得好開心啊！食咩啊？食雪糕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去 Sanrio 買咗乜嘢啊？Gloomy 同埋妹妹嘅 Melody 嘅 Graduation Doll 係咪啊？係啦。跟住就返嚟休息啦。買咗嗰個啊。邊個？買咗 Gloomy。我知，我咪講咗 Gloomy 咯。咁我哋今日朝早呢，就約咗 Charis 嚟玩啦。咁我哋今日夜啲又再做 vlog，講返今日同 Charis 同埋同爹哋媽咪去玩嘅嘢，好唔好？OK，拜拜。Camera，今晚見。